係。可唔可以換個第二架㗎？得唔得㗎？你換第二架都咁難踩。點解嘅？佢特色同佢個轆好似佢個軚好似歪歪地。嚇？係歪。所以我一開始我擰直條軚嗰時，我發現咗好似唔係行直線咁樣嘅。而家車落去邊啊？碼頭。啊？係咪炸去廁所啊？應該係啦，除非唔係啦。會唔會好高啊？你坐落去。你覺得我高唔高而家？好高。咁啊係咯。我已經有得冇快㗎啦，唔好叫我哥哥。佢咪同你？佢餵緊我。佢咁樣後邊好共同㗎。我認住先得唔得？唔得。切。唉。從前有一條命叫曬命，我而家就曬緊呢條命，曬死嘅啫。呢個邊度嚟有咁快嘅？呢度叫做長洲西堤，另一邊叫東堤。係咩？係。啲人哋架車跑得咁快。係咩？我哋嗰架車快啲。係咯，我可以踩快啲㗎，想唔想？喂，冇啊！冇啊！即時加速俾你睇。即時變賽車。喂，冷靜啲，阿哥。好驚喎！而家碌下地啊！冇事嘅。唔得，架車好恐怖啊！喂，有啲笨啊喂！喂，左右不停嘅喎，架車。你都知咧，所以咪點解我揸咁辛苦啫？揸單車我冇咁辛苦，揸呢個轆咧我就覺得好辛苦。係咩？我都知，我都曬緊。我坐車頭啊，先生。我唔係先生啊，小姐啫。咩碌我哋啊？冇事嘅，做咗撞嘅啫。冇事嘅。唉。食海鮮啩？係啩？係啩？有親㗎？真係同阿婆講哈佬啫嘛，佢同我 say 哈佬。係咪話緊我？佢話緊我，我認㗎我。你係高喎，喂快嘢！啊？哇！上面快嘢好好，戳下。呢個位好似之前行過咯喎，唔知邊個帶我嚟行過，好耐之前。係咩？實有人住啦！哇，好大隻狗。呢隻叫做咩？雪橇。好大喎！我見到。個靚妹向我示威喎。唉。加個靚速先。好似揸大陸車咁樣，打個右軚勁辛苦咯。我總之冇多依間。我右軚要成個身執埋咯，執埋左邊先至打到右軚咯。唔關事。你講緊車有問題㗎嘛？係咪啊？佢好似係咩咩地。嚇咁點？唔知，咪照揸咯。唔係啊，你同佢講話可唔可以換個第？我眼前已經好似有個廁所，但係嗰啲廁所啱啱你去又唔知啦。唔啱咯，梗係污糟。唔知啦。哇！佢有電㗎喎嗰個轆。有電嘅？
你有冇見到佢有摩打㗎架車？肯定係自己唔係租㗎啦。自己㗎啦。係咩？真係？你有冇見我哋揸啲車有摩打咧？佢自己裝落去㗎。咁梗係裝㗎啦。正常點會租呢啲啊？冇成嚿幾水都唔使租到啦。真係好難控制喎呢架車。咁頭先冇攞呢架啦，我哋。冇得揀，佢價格都係咁㗎。唔係，係咪突然間你有知㗎？冇㗎。又唔係嘅，你要行到呢個位嘅話，我唔靠個單車唔通用你隻腳行咩？哇！哇！真係好快啊！睇住，唔好啱啱行嚟。我係唔踩啫，我唔踩咪慢咯。佢窩緊，我被空緊。佢窩，我 go。Say no. No, don't fall with my heart. I don't want to let you go. I just stay in love, baby. In love, baby. No, don't fall with my heart. 唉，見到個廁所啦已經。邊度啊？右邊上張寶仔洞之前有一個廁所嘅。即係我哋係咪轉翻出去㗎？係啊，跟住沿路轉㗎啦，我哋上唔到，亦都落唔到㗎啦。即係去完廁所之後，跟住我哋就咁樣轉翻過嚟。係啊，就咁抌翻出嚟㗎啦。即係去翻碼頭嗰邊啊？係啊，或者過埋去咯。會唔會好尷尬？攰，點解咧？因為好攰。你好攰啊？你要唞下先啊。唔使。我覺得個電動咯。人哋要喎，係屋苑喎，幾大風。所以咪話佢哋自己買嘅咯。好大喎，而家都。係啊。好話大條喎都，有就真嘅。今日我見你都收細，你睇嗰啲單車特別殘啲，咪自己嘅咯。所以我呢架租翻嚟都好殘。但係應該冇佢咁殘。我樣殘啲咯。始終我係踩一個。同埋我想單手嘅，但問題係咧，佢個轆咧可以歪埋一邊啊。係咩？係啊。所以唔得。好似平時我屙尿咁歪埋一邊。呢公開秘密我唔講得俾人知嘅，就俾你知嘅啫。Oh shit！ 好凄涼啊！係啊，好曬啊！係啊，你好涼，我好凄涼。有沙有涼咯。係咯，我而家好凄涼咯。我聽唔到。個轆歪太嘅。如果真係換個價咯，都話。啊。可唔可以㗎？可以嘅，但首先我哋翻去先咯。我而家兜咗係特別易嘅，而家兜咗。我兜咗特別易衝落街嘅我。係啊，我知稍為一歪，成架車就會向左拐。但係只要我向右，我成個人側晒，側個側田。唔係啊，我哋一陣同你講話，你架車有問題喎，你換個架就識。係啊，我兜右勁吃力，仲吃奶啲力。雖然我未吃過奶好耐。就好意思咯。咁咯。喂，玩隻。咁咯。兜右我仲辛苦，好似一個方程式咁樣咯。唔係，佢架車應該係有嗰個咩問題？個轆歪咗咯，好邪啊！啊！放空吧，高空吧。呢度又玩咩㗎？呢度去屙尿。係啊，前面有廁所嘅。邊度嚟㗎？個廁所？可以上去㗎？你揸下。